各位街坊大家好，今日係6月15日星期日父親節。首先祝大家父親節快樂。以下係本小店收到嘅一則網上新聞，大家留意下。早晨，我係你老豆。我冇你哋邊個仆街 send 份嘢過嚟，去麥當勞食話我係你老豆有嘢送，得人鬧吞飽。哇！你哋啲嘢真係玩得下，我而家喺麥當勞嚟啊！我係你老豆。所以睇網上嘅資訊，千祈唔好盡信，特別今日係父親節，千祈唔好老點老豆去麥當勞排隊，因為真係唔會有免費嘢派㗎。希望今日唔好搞到麥當勞排長龍啦。如果要網購，可以嚟我哋即日送睇下㗎。最後祝各位父親節快樂，多謝大家。